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風水佈局嘅方法，佢就係五鬼運財法啦。咁喺講入主題之前咧，我就首先介紹有兩個嘅課程，一個叫做生活風水班，另一個咧就叫做生活八字班。咁呢個生活風水班咧就主要教呢個學員咧就點樣喺呢個屋企入邊咧就佈呢個風水局嘅。咁生活八字班咧就教大家點樣睇自己個八字，同埋睇下自己行緊咩運。咁當學完呢兩個班之後咧，咁基本上咧就能夠掌握得到咧點樣令改變屋企個風水個環境，咁同埋改變自己個運程嘅嚇。咁呢兩個班咧都基本上能夠使到學員咧係終身受用嘅。咁我哋之前咧就喺一個家宅嗰度咧，就係同一個家宅就佈咗一個嘅城門缺啊，咁啊擺咗個動水局喺度咧啊，咁咧但係因為嗰個動水局咧就係嗰個城門缺咧，主要就係納入呢個八運嘅吉氣。咁大家都知道咧，八運咧就行埋今年之後咧就完咗噶啦，明年咧就踏入咗呢個九運。咁所以你再係用翻八運嗰啲風水佈局咧，其實你吸入嘅咧就係一啲嘅八運嘅退氣嘅星啊嚇。咁所以我哋就要做一啲嘅替換嘅方法。咁我哋之前亦都介紹過啲收山出煞啊，同埋呢個北斗七星打劫咧。咁但係發現嘅效果就唔係咁好。咁今日咧我哋就試下用另外一種方法，就係五鬼運財啦。咁呢個五鬼運財咧，其實就唔屬於呢個嘅玄空飛星入邊嘅一個方法嚟嘅。咁但係佢都係用呢個九星法嘅嚇。咁只要我哋能夠掌握到九星嗰啲嘅吉凶嘅話咧，咁基本上我哋咧都能夠同呢個屋企佈局。咁所以古書都有講咧，就天地之內咧就氣化流行，一皆九星所主治嚇。咁最緊要我哋就係掌握到嗰個九星嘅啫。咁呢個五鬼運財又點做咧？其實就係用呢個山水龍翻卦，即係用呢個坐同埋用呢個向咧，就做一啲嘅翻卦嘅工作。咁呢個咧就係亦都係稱之為一個變爻招財法。咁佢係一個好有效嘅一啲嘅招財嘅風水佈局嘅。咁其實呢個五鬼運財咧，其實就係有兩個概念啊，一個就五鬼，一個就運財。咁五鬼咧就唔係話即係指五隻鬼啊。係指風水裏面嘅一個所謂廉貞五鬼啊！呢個地方咧，如果有個向，咁我哋就可以喺巨門天呢個地方咧，就可以佈一啲嘅水局啦啊！咁具體點做咧？咁首先咧，第一咧，我哋就係將嗰個坐向就變成為一啲卦先嚇。咁我哋知道咧，就坐向就講24山嗰個坐向咧。就我哋將呢個24山咧，就係佢有呢個八綱咧、四維同埋12支咧，就首先將佢哋咧就擺入去呢一個嘅八卦入邊啊。咁呢個一個先天八卦嚟㗎嚇。咁呢個係乾，呢個坤。咁我哋就係將一啲嘅八個干咧，係咪甲咧？我哋甲就擺入個乾嗰個卦度咧，乙就係納入嗰個坤嗰度咧，丙就納入個艮嗰度咧，丁就納入兌嗰度咧嚇。咁另外咧就係呢個12地支咧，我哋就分開四份啦嚇。咁你譬如申子辰就係水局咧，咁申子辰我哋就擺咗喺呢個坎卦入邊嘅嚇。咁所以我哋話坎卦咧就立咗呢個癸咧，同埋立咗申子辰呢四個山。而呢個離卦咧就納入咗呢個壬呢個山同埋呢個壬午戌呢三個山嘅，總共4個山就納咗入去嘅嚇。咁呢個就係稱之為立甲法嚇。咁我哋跟住下一步咧，我哋就做呢個山龍翻卦咧。咁首先我哋知道呢一個家宅呢個咧就係一個坐丙向壬嘅盤嚟㗎嚇。呢個就係坐丙就向壬嚇，就以呢個陽台以呢個大廈為向嘅嚇。咁啊坐丙向壬，咁丙係一個山，壬亦都係一個山嚇。咁我哋究竟點樣將呢兩個山？首先我哋將呢個山龍翻卦，就係將呢個丙呢個山咧，就變成為一個卦先。咁然之後我哋先至可以將佢翻入嗰啲卦嚇。咁究竟丙咧就係可以變成一個咩山咧？咁我哋睇到呢度咧就丙呢個山咧，就其實納咗入呢個艮呢個卦入邊嘅。呢個先天八卦艮卦入邊就納咗呢個丙山。咁所以我哋咧就首先咧就將呢個丙咧就變成為呢個艮卦。咁艮卦咧就係呢個卦啦嚇。
咁我哋下邊呢4個卦咧，其實就係陽卦，上面就4個陰咧。咁陽咧，我哋就順行。咁我做法係點做咧？就上中下中，上中下中咧啊。咁首先咧就將上面嗰個爻咧就變咗陰，咁跟住將中間嗰個爻咧就變咗陽，跟住再下邊嗰個爻咧就變咗陽啊。咁樣去變化。咁跟住得嚟嘅次序咧，我哋話呢個艮卦得嚟次序咧，一變咧就係貪狼，二變咧就巨門，三變就係祿存，四變就文曲，咁五變咧就係廉貞啦啊。咁我哋主要又將呢個山龍咧，就去變成為一個廉貞五鬼咧，咁我哋就揾到個廉貞。咁所以咧，我哋話呢個丙山變成為一個艮卦之後咧，五變咧就變成為一個廉貞五鬼啦。所以廉貞五鬼咧就喺呢個離卦嗰度，呢個第一步。咁第二步咧就係做呢個水龍翻卦啦。水龍翻卦我哋話個向咧係壬啦，啊咁啊壬咧究竟係喺邊個山入邊咧？咁我哋又要睇睇啦。壬咧原來立咗入呢個離卦嗰度嘅啊，呢個壬山咧就立咗入呢個先天八卦裏面嘅離卦嗰度。咁所以咧我哋就用呢個離卦，用呢個離卦咧就開始就走去變卦啦。咁佢上邊嗰啲就係陰嘅卦嚟嘅嚇，咁我哋陰咧就要逆行。咁所以你見到第一咧嗱，咁佢做法咧就係由中間開始，中下中上中啊，咁中間咧就變咗係陽卦，咁跟住下邊就變咗陰卦，咁中間又變翻陰卦，咁一路咁變。咁第一變咧嗱，呢個就係扶弼啦，呢個第一變呢個就變咗武曲，跟住破軍廉貞，呢個跟住就貪狼，咁去到呢個咧就巨門啦。嗱，咁我哋就主要喺水龍嗰度咧就係睇下佢幾時變到巨門嘅啫。咁我哋發現咧。嗱，呢一個離卦咧五變之後咧就變咗呢個坎卦咧就係巨門啦，咁所以我哋話運財巨門咧就係坎卦。咁我哋得到兩樣嘢，呢個水龍翻卦同埋山龍翻卦之後咧，五鬼廉貞咧就喺離卦，運財巨門咧就喺坎卦啊。咁但係我哋知道啲卦冇用嘅，因為我哋要知道嗰個山啊嘛，我哋實際佈局係用24山去佈局噶嘛，咁所以我哋跟住咧又要將呢一個離卦咧就變翻啲山出嚟，咁我哋話離卦呢個咧，離卦呢個咧，其實佢就納入咗呢個壬山同埋呢個寅午戌嘅嚇，咁所以我哋話喺壬山寅午戌呢度咧，我哋只要能夠喺呢度做向嘅意思即係喺呢度有氣口，咁同埋咧就喺呢個坎卦呢度咧就係納咗呢個癸水同埋申子辰。喺呢個癸山同埋申子辰呢3個山裏面咧，我哋見到水咧，咁基本上我哋就可以做到呢個五鬼運財嘅佈局嘅。咁我哋實際又睇睇個情況嚇。咁我哋首先睇呢個壬寅午戌嗰度有冇氣口先嚇。咁壬咧就係壬就喺呢度咧，嗱壬就喺呢度，其實呢度有少少柱咧，咁但係呢度都應該有少少嘅氣口咧啊。咁壬咧就跟住就係寅午戌啊，寅就喺呢度咧，丑近寅就喺呢度就冇氣口咧。寅午戌嗱，呢個午咧就應該有氣口噶啦，呢個中間有個窗啊，咁呢個窗戌就喺戌乾亥就喺呢度咧，亦都係少少氣口。咁點都好咧，呢個寅午戌呢個午呢個字呢個山咧，其實有個氣口，咁就符合咗呢個氣壬寅午戌其中一個山咧有氣口呢個概念，呢個條件。咁跟住咧，我哋就要睇下癸申子辰嗰度咧，就能唔能夠佈水局啦。咁癸喺邊度咧？咁啊，壬子癸其實就喺呢個位嘅嚇，癸喺呢個位。咁啊，跟住癸之後咧就係申子辰啦啊。咁申咧就係未君申就喺呢度咧，咁呢度唔可以佈水局啦嚇。咁啊，子咧就係喺呢度啦嚇。咁子喺呢度，但係呢個睡房嚟嘅就唔方便佈局嘅啊。咁咧辰咧跟住申子辰個辰咧，呢個辰咧就係辰就喺呢個位嚇。辰就喺呢個位，咁啊辰巽巳嚇，辰巽巳，咁所以我哋可以喺呢個位同埋喺呢個位咧，都可以佈一啲嘅動水局嘅嚇。嗱，咁我哋話呢個五鬼運財呢個方法咧，咁就其實係相當簡單嘅做法嚇。咁就只要你能夠符合嗰個五鬼廉貞嗰度咧有向，咁然之後我哋就喺呢個巨門嗰度咧就係擺呢個水啊。咁但係呢個五鬼運財咧就只係咧能夠係有效咁擺11年嘅啫嚇。咁去到第12年嘅時候咧，就應該將呢個五鬼運財呢個佈局方法咧就搬走。
咁如果唔係咧，就係對家宅咧就會有啲嘅副作用嘅，有啲嘅負面嘅條件嘅出現嘅，負面嘅情況出現嘅嚇。嗱，咁今日嘅視頻就講到呢度嚇。咁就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同埋隔離個鐘仔啊。如果喜歡嘅就撳個 like 啦，同埋 share 俾朋友啊。咁多謝大家。